大家好，歡迎收睇 Mice Talk。今日咧嚟到法國巴黎嗱，每年3月咧，巴黎咧都會有一個時裝展嘅，咁咧好多嘅大型嘅fashion brand 咧都嚟呢度展覽。咁咧今日咧好開心，我可以嚟呢度睇衫同埋睇 fashion show。而且咧，其實我嚟到嘅另外一個目的咧，就係想訪問一位嘅時裝設計師。咁呢位本港嘅時裝設計師咧，佢咧本身咧喺香港好有名，而且咧佢都闖出名堂，喺海外咧亦都好參與好多嘅 fashion show。咁但係唔講唔知，原來咧佢本身都 ADHD。咁佢係邊個咧？我哋同大家睇下。同埋咧陣間會同大家睇下啲 fashion 嘅展覽啊，其他嘢。咁不如我哋而家開始啊！今年巴黎時裝周2025秋冬系列喺3月3號至11號喺法國巴黎舉行。除咗一啲國際著名嘅時裝品牌會舉行大型時裝展覽，公布佢哋最新系列嘅時裝之外，仲有好多知名嘅時裝設計師都會喺巴黎第3街租借唔同嘅場館，去展示佢哋最新秋冬系列嘅時裝展品。而今次我去到巴黎，首先就去咗著名日本時裝品牌 Asoro Tayama 嘅展館朝聖啦。Asoro Tayama 嘅創辦人就係以自己個名創立呢個品牌啦。佢喺時裝界咧屹立多年。喺1991年咧，佢喺巴黎發表第一個時裝系列。佢所設計嘅時裝咧風格非常之前衛㗎。其中咧香港女藝人鄭秀文都係呢個品牌嘅忠實 fans。而今次除咗展示最新女裝系列之外，仲首次推出男裝系列。今季所推出嘅襯衫上面都有層燙金，呢層燙金咧係取自日本瓷器嘅傳統修復技術，真係既 grand 又前衛得體啦。喺我參觀期間，竟然俾我喺場內撞到田山純朗真人，咁梗係同佢傾幾句啦。佢仲即場畫咗幅人像送俾我，真係令我受寵若驚㗎。我唔知係咪因為我太緊張啦，我竟然咧唔記得邀請身邊嘅人幫我錄影，只係叫佢哋咧幫我同大師影翻張合照。你睇下我笑到好似執到金咁嘅樣，你就知道我當時有幾咁興奮啦。每年2月至3月同埋9月至10月，分別喺美國紐約、英國倫敦、意大利米蘭同埋法國巴黎呢4個著名大城市舉行春夏同埋秋冬時裝系列展覽，所以咧又俗稱4大國際時裝展。除咗嚟自世界各地嘅品牌之外，香港亦有唔少出色嘅時裝品牌飛升國際，而每年咧亦都有唔少新晉本地時裝設計師走到去國際時裝舞台。喺2012年成立嘅非牟利時裝推廣機構 Fashion Farm Foundation 就一直希望成為本地時裝界嘅橋樑。喺今次呢個巴黎時裝週嘅期間，Fashion Farm Foundation 就揾咗10位本地時裝設計師到巴黎展示佢哋嘅新作。咁不如我帶大家欣賞下。過去咧曾經有唔少本地時裝界嘅設計精英都透過呢個平台喺巴黎時裝週亮相佢哋嘅新作。而其中一位咧就係喺時裝界打滾咗20年嘅時間，香港獨立時裝設計師楊展。楊展曾經多次代表香港參與倫敦、紐約、巴黎時裝展，喺業內非常之有名㗎。過往佢接受唔同媒體嘅訪問同埋專訪，都係分享佢點樣推動本港嘅時裝業發展。不過今次我揾佢咧，就係想同佢傾下佢另外鮮為人知嘅一面啦。咁咧今日就好開心啦，就揾到阿展。咁楊展咧，其實係我哋都識咗成10多年噶咯。差唔多。係啦，咁點解揾佢咧？咁其實我認識佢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啱啱係離開 G2000 嘅，咁就開始創建自己品牌。咁我就見到咧，其實你即係呢10年多嘅時間，其實真係非常努力啦，好勤力啦。咁其實亦都睇翻你啲資料咧，其實即係有好多嘅好得意嘅 idea 啦，係我哋陣間可以再傾啦。好多 idea 係可以 brainstorm 到一啲嘅而家本地嘅時裝設計師一啲嘅新嘅想法。嗱，咁跳脱啦，好多人都睇過你好多專訪，但係咧未必好多人知道你原來你有 ADHD。係。今次揾你嚟咧就講下
其實點樣發現有 ADHD 㗎？其實一直都覺得專注力係難嘅，同埋但係我一直都冇去評估啦咁樣。上次好似同你一齊食飯咁，然後就話不如做個評估咁樣。咁一 check 出嚟咗之後，就應該係有啦咁樣。咁然後發現咗我小朋友都有嘅，咁啊可能帶小朋友去睇醫生啊咁樣。咁我都有睇咗嘅，咁醫生都有藥開俾我食咁樣。不過我就其實咁多年啦，我都係自己用自己嘅方法啦去處理。咁食藥對於我嚟講又好似唔係好適應啊，我就係啦。咁我都係用緊自己方法咯。但係即係有陣時，例如讀長篇嘅文章啊嘅時候，就真係有啲難嘅處理專心呢樣嘢就係。我記得你老婆嗰時候打俾我咧，就同我講話你嘅仔仔有患有 ADHD，咁就問我即係有啲咩方法去處理。咁其實我嗰下咧都會諗，都幾有趣嘅，因為原來身邊有咁多人都係有 ADHD，但係大家都唔發現。咁然之後你再講嘅時候咧，就即係你老婆再講嘅時候啦，咁嗰下咧就發現可能之後過咗好一段時間咧，發現原來你都有。咁我就諗原來 ADHD 真係唔止係一個人可能 gene， 其實如果 gene 可能就成個家庭可能都會有機會有。咁又講下你自己啊，即係喺你即係未確診 ADHD 未知道 ADHD 或者知道之後啦，你其實嗰個生活，即係你講少少，其實你嗰個面對困難係啲咩嘢嚟㗎？之前之後其實知唔知道都冇乜分別嘅，因為其實都已經伴隨咗我咁多年啊嘛。其實只係細個嘅時候咧，經常都會發生就係你阿媽會覺得你讀書唔好啊，點解佢咁唔專心啊？點解會咁曳啊？咁樣最慘嘅係有陣時叫ADHD 有好多唔同嘅嘢加埋落去，即係例如我讀寫障礙咁樣。有陣時以前細個就係好一個陰影嘅，就係俾老師好中意叫你起身讀課文噶嘛。即係我係會讀到好慢啦、好錯啦、跳咗個字啦咁樣。咁佢就會話你點解你讀得咁慢，同埋點解你唔讀多啲咁樣。咁我讀多啲同埋我讀得快同埋慢係冇關係噶嘛。即係所以同埋老師嘅唔明白咯，同埋嗰種課堂上面嘅羞辱咧，其實係真係會繼續令到你咧讀嘢嘅時候咧係會更加會有啲陰影嘅。咁確診咗知道自己係其實冇乜分別嘅，不過係喺設計上面其實我亦都覺得有一個好得意嘅幫到我，係一個唔好處就係某一方面。佢好處嘅反而係我做好多嘢㗎嘛，即係但我係一個好 multi-tasking 嘅人，但我又好控制到時間。有個學生同我講，我係一個時間管理大師，即係我可以同時間做好多 project，但我按 time 完成咁樣。咁但係即係我又即係涉獵藝術啦、跳舞蹈啦，即係唔同嘅範疇啦，喺設計上面。咁ADHD 反而係幫到我可以咁跳咯。即係諗，我做緊自己 collection， 我又諗下另外一個 project， 又諗下教書，咁就係反而有佢個好處，亦都有佢個唔好處。我睇翻啲訪問咧，就講話其實你嗰個公開試嗰個嘅成績唔係幾好嘅，我得1分嘅就會考，好慘打。咁睇翻你咧即係嗰個佢嗰個嘅訪問咧，佢講就話，譬如你初報讀嘅時候咧，好似係。基本上係乜，即係個時裝設計，你基本上係連畫個繪圖啊，基本嘢你都唔識嘅。係啊，有咩即係其實咁樣聽落去就真係好多毅力啦。即係基本上你係由零開始喎。你話我睇翻報告就係睇翻嗰個報道就話，因為你係好中意睇人你朋友買衫，睇人哋手着衫，咁你就去啦咁樣。講多少少啊？點樣去咁多年啦？即係由初連畫圖都唔識。到而家慢慢努力到而家真係巴黎 Fashion Show 見到你嘅腳印，見到你蹤跡。講多少少啊？點樣去係咩毅力，係咩嘅信念令你可以咁樣走落去咧？好彩嘅，即係其實你揾到一樣你中意嘅嘢，或者揾到一個伯樂佢肯教到你嘅嘢，即係 Sylvia 我師傅啦。咁就係喺佢身上邊，我揾到時裝嘅樂趣，同埋時裝唔單止係時裝係一個藝術，係一個創作。
係一個生活態度，係一個諗法。咁有好多諗法嘅，但係點樣同人講咧？咁時裝係一個媒介咁樣。咁所以由呢一度開始啟發，就跌咗落個深淵啦。因為其實如果你淨係睇時裝只係一點，但係時裝其實所包含嘅嘢實在係無限咁多。咁你有無限嘅諗法，就係呢啲跳嘅人先有，成日都得閒跳到諗咗唔知啲乜嘢噶嘛，咁樣咁就會即係開始咗，亦都嗰個其實嗰個 passion 好緊要嘅，真係嗰個熱誠可以捱到咁多年，就係嗰個熱誠咯，係咯。因住佢個人嘅毅力，一步一步咁克服閱讀障礙嘅困難，仲喺2009年喺英國完成時裝設計碩士學位。點樣 overcome 啊？好在而家科技幫到手咯，係即係讀真係好慘烈㗎。咁睇書都真係需要睇好多，但係真係好難睇嘅。咁但係你可以借用咗，例如我想睇呢本書，但係我未必揾到真係有呢本書嘅 video 或者係聽嘅版本。咁但係我可以睇咗大概YouTube 揾咗大概佢講嗰件事件係乜嘢，咁我再去睇就會方便啲咯。咁睇片睇聽聲帶，咁係幫到好多手嘅。咁同埋ChatGPT 都係真係幫到手啦，即係用科技去揾咗個大綱，即係你問咗佢，佢俾一個大綱嚟，然後你再揾佢係咪或者佢有幾詳盡，咁就真係可以幫到我呢樣嘢咯。咁但係寫出嚟或者再去表達都係需要老師嘅恩典，即係佢要明白我有幾大問題，咁佢要去體諒我哋好多錯字啊，文法好唔通順啦，係啊，即係有陣時講啲嘢係喺文字表達係唔順嘅，點解會唔順咧？咁冇計啊，我又喺嗰度諗啲，又喺嗰度揾啲，然後又講啲咁樣，咁又係啦，錄音落去，咁我打字又好慢咁樣，咁所以都係用唔同嘅科技幫手。我覺得都想問多少少，即係即係我都係睇翻報道，即係03年你喺 YDC 度攞咗一個創意大獎，咁之後咧唔知點解就接唔到單，咁然之後咧就開始即係李寧啊、朱兆臣咧就幫手即係從事擔任佢哋嘅設計工作。咁好啦，頭先咁講啦，就2013年度就開始即係喺嗰個喺 PMQ 中環 PMQ 度開始就即係租間鋪咁。嗱，其實我又真係想問下咧，我一路咁樣走落去就其實啱啱係上緊去，但係個疫情咧，即係2020年嘅疫情咧，其實係都幾，我諗係對成個經濟啦，即係唔係就係時裝界啦，都真係幾大嘅衝擊。你嗰時係點樣捱過嘅？即係我之後都係啦，我見到你有講翻你嗰個同嗰個嘅有一個 CG 嘅設計一齊去做一個嘅虛擬嘅 fashion show，講多少少啊？有啲點解會有啲諗法？多數講困難嘅話，過去咗唔覺得係困難，因為已經行過咗。而家面對緊我而家唔同嘅地方，旅居唔同嘅地方，周圍做唔同嘅嘢，而家面對到嘅挑戰係更加大。咁以前你話03年開始，03年啱開始起步，失敗需要一段長時間，你先至可以揾到自己條路。嗰個係一個辛苦嘅時間，好多人都捱唔到即係嗰03年嘅10年，去到 G2000自己有鋪。好多設計師都捱唔到嗰段時間，就會放棄去做其他嘢。而家我見好多 assistant 都係咁樣。咁疫情係一個難捱嘅地方。你話 CG 嗰啲其實都係一啲資助政府去諗住做一啲推廣，但係真正幫到成個品牌係我哋發展咗，我哋冇嘢做疫情嘅時候，我哋發展咗之前儲落嘅好想去研究嘅一啲技術，例如羊毛氈嘅技術，例如植物印染嘅技術。咁我哋繼續喺個疫情冇嘢做嘅時候繼續鑽研，然之後去開班去教學生，然後將嗰樣嘢繼續擺咗落去個時裝系列裏邊，就令到我哋有一啲好獨特嘅嘢同人哋唔同。反而係一段靜嘅時間冇嘢做嘅時間，我哋揾到一個新嘅方向。咁呢幾年嘅生意慢慢好啲嘅就係，亦都係因為我哋喺嗰段時間做咗呢一啲嘢，而家就係賣緊呢一啲咁嘅手工藝嘅技術。
同埋咁天然講緊環保概念嘅技術，就係靠咗呢啲技術。而家我哋同人哋好多牌子都唔同，人哋走勻成個巴黎都揾唔到一個有羊毛氈呢種技術嘅一個牌子。做植物印染嘅，講緊暗黑時裝嘅一個牌子咁樣。身為時裝設計師，阿展唔單止想推動香港時裝設計，更加想幫助細型嘅廠家、布行，整個香港嘅製衣業發展。其實我哋對於中小企或者係設計師或者一啲細嘅廠家或者布行，我好熟。我知道佢哋面臨唔到啲乜嘢，但係現在或者在之前嘅立法局議員，佢哋實在係一啲大嘅商家，佢哋唔明白嗰啲小微企而家面臨到嘅嘢。但我係每一日都連結緊佢哋，點解我唔可以同佢哋發聲？其實我知道，大衛佢嘅佢真係好細，佢可以贏到過嚟啊！但係我諗我係攞呢個嚟做諗法，點樣先可以幫到？例如推動時裝嘅人，係咪對時裝有認識？定係只係一啲做管理嘅人，讀 business 出嚟嘅人去諗住推動時裝咧？暫時都仲係好多機構都仲係用緊呢個思維，有啲機構好啲，但係咁係唔係完全能夠做到推動到時裝嘅？咁你對時裝根本冇認識，你對成個好似我哋講緊環球而家喺巴黎做緊時裝周，我哋今日 set up， 然後又做好多咁嘅嘢。咁究竟個營運係點咧？最主要嘅客源係點咧？有唔同嘅大嘅客、中小嘅客，你點樣喺邊一個客群裏邊，你會站得到一個位咧？你應該點樣一步一步行出去咧？你有咩比賽你可以參加，或者點樣有咩資助你可以喺香港裏邊攞？其實呢度係一大紮公式同埋一啲好多嘢喺裏邊。曾經講過咧，你話香港係一個即係可以擁有自己製造製衣業嘅地方。咁即係你話香港係一個好嘅生產地方啦。咁嗱，你而家就身處喺即係旅居 UK，另外就今日見到你巴黎啦。咁點樣去攞你嘅靈感？因為其實你香港你基本上你時間就少咗嘛，同埋你做衫咁雖然係即係你有你同事幫手啦，咁但係其實可能都要靠你去。即係一啲新嘅設計時候，你要去摸靈感，你都要攞啲摸啲布。咁香港係一個真係比較方便嘅地方，你有廣州，你有香港。咁如果你而家呢個情況嘅話，你點樣可以去揾一個新嘅 source？所以就係好唔開心嘅就係發展到而家香港嘅布行本來好蓬勃，而家剩翻10零間布行喺深水埗揾到。以前深水埗係有幾十間布行。咁呢樣嘢就係、我點解要同佢哋合作？我哋同佢哋聯成就係有啲布行，大家生意差，不如揾啲嘢嚟做下。我哋一齊教班啦。你提供羊毛俾我咪做羊毛氈啦。咁其中一樣嘢啦。你提供羊毛布料俾我哋做植物印染啦。咁樣咁我哋有啲咁樣嘅合作同布行嘅。咁每一間布行都好熟。你有冇啲乜嘢我哋可以聯成到啊？咁樣我哋就係想做呢啲嘢，但係我哋嘅能力實在太少，得一個人。咁越嚟越困難啊，買布。咁你話點樣去攞 idea 就係我哋都冇辦法，我哋都要去唔同嘅地方，我哋會去廣州買布啦。我哋去開韓國做嘢，近排我哋喺韓國買布啦。咁未唔同嘅地方去唔同嘅布料啦。咁今季我哋用咗好多韓國嘅布料，就因為我喺韓國度接咗個跳舞嘅 job，咁我哋就要去咁，然後就順便參觀下人哋嘅布市場。喺裏邊我哋發現。英國嘅布市場，我未得閒做一個整理去 post 出嚟喺 Facebook，就係英國買布嘅文化係點？香港買布嘅文化變係點？廣州買布嘅文化係點？東大門韓國買布嘅文化係點？其實有好多共同之處，大家可以互相學習。但係香港而家就即係個力量越嚟越細，我唔知點樣可以翻到去轉頭。但係即係我如果真係有咁嘅 channel，即係有個機會，真係其實真係要幫佢哋做一啲嘢嘅，政府真係要幫手。咁我係啦，即係都想問下咧，你而家喺英國就頭先講啦，除咗時裝設計師之外咧，其實你係有另一個嘅兼職啦。咁個兼職就反為真係同 SEN 有關啦，係啦。咁不如你講下有冇啲少少經驗或者係或者係你
睇到啲咩啊？即係喺而家呢個工作即係係咯，除咗做時裝設計，即係好似好唔同喎。另外一份工。其實都係教育嘅，都係做翻教育。跟住但係即係喺香港就教時裝設計啦。咁不過我教游水都教咗10幾年啦，即係我成日都攞呢啲經驗去走去揾工咁樣嚟到。咁你真係從事翻教育啦。咁啊而家教緊小學啦。咁做緊一啲叫做teacher assistant 啦。咁因為要有好多證書，你要由零開始咧，咁所以都係由低開始做起。咁慢慢想考翻啲證書，可以去喺呢一度教翻時裝啦咁樣。咁而家去接受接觸一啲教聲啦嘅小朋友啦。咁以前都教過，即係教游水，但係多數你教知識俾佢嘅時候，又另外一樣嘢，即係游水可能係一啲要用身體喐動嘅嘢，比較佢哋容易啲去接觸咁樣。但係有啲真係喺專注力上面真係差啲嘅時候，但係當自己有呢個問題，就理解佢哋點樣，同埋你會俾更加多嘅耐性。但係喺英國嘅唔同嘅就係，佢自身係會俾耐性去幫佢哋。但係喺香港嘅就都係比較急促，比較快。但係其實佢哋會有佢哋嘅時間，你需要俾一個空間佢哋，佢哋就會去學到佢哋更加多嘅嘢。因為信仰同埋因為自己個經歷，亦都係想幫到人嘅時候，我覺得我頭一個禮拜返工嘅時候，我諗起盧雲。盧雲喺方舟之家嘅時候，佢由一個大學教授即係牛津教咁點解會走咗去方舟之家去服侍咧？我完全睇到佢個心腸，我係學習盧雲，我真係嗰種同佢嗰種同理心，我同佢一齊哭，同佢一齊悲，同佢一齊憂傷，呢個咪就係耶穌咯咁。我覺得上帝俾我喺即係我開頭有接觸唔同嘅小學嘅時候，佢俾我見到呢樣嘢，俾我睇到我嘅弱點，我好少同理心，我好少去關顧咁樣。咁一路轉咗唔同學校，我又睇到其他嘢啦，即係開始就去翻而家教緊英文啊，同埋數學又有，即係佢哋又有另外一啲唔同嘅同佢哋溝通嘅方法咁樣。咁有啲就會比較差少少嘅自理能力咁樣。咁好得意，我覺得係我永遠做一啲嘢，我都覺得喺裏邊睇到上帝喺度，或者上帝點解要我喺度，同埋我去學到嘢。係啊，我覺得係冇呢個好唔同嘅職業工作我都係仲做緊我想做嘅嘢，我都冇放棄。不過我係喺呢一段時間，我係需要去生計，我係要去做一啲嘢，同埋我亦都睇到我有一啲責任喺裏邊可以去做到嘅。好好啊！咁樣個經驗好好，即係因為你自己又有本身有即係一個嘅 ADHD 啦，咁加埋其實頭先都講信仰上啦，點樣可以去服侍人啦，亦都透過自己嗰個嘅即係經歷去服侍人，亦都好好係其實喺過往嘅呢啲你嘅經歷裏面，其實擺翻喺而家你去照顧嘅一班嘅學生啦，或者係你其實而家都仲繼續做緊時裝設計。其實好多嘢經驗係即係相輔相成，即係唔係話時裝教育其實分開嘅，兩樣可以一齊咁。我覺得係即係將你嘅經驗啊，將你嗰個嘅心腸，將你嗰個嘅即係思想或者生活哲學啦，去俾身邊嘅人係非常之好。last 仲有問題，希望幾年之後透過你自己或者係一個你點樣你有冇諗過點樣去繼續去發揮你嘅光去幫身邊嘅人，或者你有嘅頭先講我哋有 ADHD， 或者係你自己本身好多嘅堅毅，你點樣去用你呢啲嘢去想繼續發揮咧？短期內就想個神學嘅課程畢咗業先，因為都係一個艱難啊，即係文字對於我嚟講。咁個品牌有個目標嘅。即係我哋想喺英國或者想喺巴黎會再做得更加好，同埋我哋有唔同嘅發表，我哋真係想將嗰個理念話俾人哋聽，香港嘅時裝或者香港嘅設計師真係
係同人哋唔同，我哋可以將文化一個東方中國嘅文化係可以點樣同你哋唔同，然後帶到個美學。所以其實我好中意中國文化，係啊，所以我哋係要將呢樣嘢係屬於我哋自己嘅嘢去宣揚。係，所以呢個亦都係我哋嘅目標，但我哋唔係硬宣揚咯，即係有好多問題嘅就係佢哋硬宣揚，擺條龍、擺條鳳、擺一啲好硬嘅銅錢玉器，就叫做中國文化。唔係，中國文化喺心底裏邊。日本人好叻嘅就係佢哋將日本文化做出嚟係一個韻味嚟嘅，係一個意會到嗰個文化喺裏邊，我哋都可以做到咁樣。時間差唔多，咁啊感謝晒阿展同我做訪問，咁就係啦，我哋下次再見啦，下次再見。咪住，喺節目完結之前，都希望大家坐喺熒光幕前面嘅你哋，可以喺影片下面撳 like、comment 同 share，咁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